Hello，嗱，大家好。我見琴日嗰段片啲粉絲觀看次數增加咗，我相信好多觀眾都想繼續聽我講故事。好啦，咁我就今日講個新嘅故事啦。嗱，咁而家咧就路飛啦，路飛同埋呢隻阿羅啦，係咪？好似冇見到隻阿羅，係啦，冇錯。跟住阿羅賓啦，OK。好似係叫羅賓，冇記錯，係啦，讀歷史嘅。好啦，咁首先，咁羅賓，OK，女性嚟啊，一睇就知啦，唔使講啦。OK，咁阿羅賓知道咗路飛嘅一啲嘢，係啦，冇錯，知道咗佢一啲嘢，即係已經個羅賓已經摸清楚阿路飛個底牌啦。冇錯，然之後阿羅賓對依個就唔清楚佢嘅底牌，係啦，冇錯，唔知嘅，未知嘅。咁好啦，咁就想問個問題你估下羅賓佢會揀路飛啊，定係揀羅啊？即係好簡單，即係作為一個女性嘅心理。佢會選擇揀一個佢已知嘅男性，定係揀一個佢未知嘅男性咧？係啦，咁喺呢個好奇心嘅驅使作用下咧，我相信個答案都知㗎啦。係啦，咁但係作為一個女性嘅心理角度咧，其實咧就唔會選擇嘅，係啦，佢就會選擇咧就揀一個未知嘅，就吊住個已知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已經已知啊嘛，係啦。咁我已經知道路飛嘅底細啦，咁可以唔使理㗎啦。基本上，我寧願探索過個未知嘅，係啦。咁只要依個阿羅一直 keep 住未知，有好奇心咁其實實質上佢都會偏向揀阿羅嘅，係啦。咁而路飛係只會永遠都係備胎，因為佢已經已知啊嘛。OK， 好啦。咁而依個羅賓又有啲智慧喎，係啦。咁佢又發現阿路飛係潛力股喎。OK，咁佢為咗保住阿路飛，佢就出咗一個計謀，就同另外一個人